今日帶大家睇三套魚山帝景嘅呢套靚款，三套呢都係86方左右嘅。呢套呢係46.8，全屋精裝修3款嘅。呢套係2隻衛生間嘅呢一套啊，光線都比較 OK 嘅呢一度，佢有3隻房間唔使用。嗱，現時睇緊呢一套呢就43，呢套係比較抵嘅。呢套係2+1房，一個衛生間嘅戶型，開放式廚房嘅佈局。呢隻就係小房間啦，2+1嘅1。接下來呢睇呢套呢係東南向嘅，呢一套都係2+1嘅戶型，呢套係43.8。三套3個樓層都冇同嘅，中意嘅朋友可以帶你睇晒。嗱，同樣呢一邊呢都係2+1嘅戶型嚟嘅，呢度就係+1嘅呢一隻細啲嘅房間仔，擺床都係 OK 嘅。嗱，光線都係好好嘅，呢套係低樓層嘅，咁想睇嘅記得揾彭經理。